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今日我哋嚟抽兩包俾錢嘅俾沙漏嘅，免費嗰兩包就真係冇嘅恐懼。啱啱咧，諗住啲咩？係啫，嗱佢屈我啊，其實我冇按到佢嘅，我係潑一潑嘅啫，佢直接我按咗呢個，真係唔得，肯定其他包有紅嘅，佢哋咁樣掩飾下自己。好陰濕嘅，即係我唔知係邊一個人。啊，幾副係嘅包，我睇埋你嘅表現。表現就喺我眼裏面，你所得到嘅就多謝啦。有光，到底我哋嘅命運會係？延續兩聲，多謝大家，達克羅伊兩聲，遲啲。